靚到不得了！哦，呢啲咁嘅嘢好少人做噶啦，煎卜撐、煎粉又麻煩又冇利潤，冇乜利潤，但係咧現點現整嘅，基本全部係咁嘅。嗱，我哋食呢啲咧，又俾你又話食老嘢飯啦。我哋去啲後生年輕嘅，又話我哋去網紅店。其實咧，我哋遇啱好嘅嘢咧，都要揾啱嘅人分享嘅。係比較懷舊，特別是你啲少嘢先，我應該20-30年先食到，即係話啱啱出嚟做嘢人先跟住食呢啲啊。而家出嚟食宵夜都冇你啲懷舊嘢食㗎。一個蛋卜撐，一個鹹卜撐，牛肉炒陳村粉。京都骨啊？係京都骨，因為京都骨啊，同埋啲獻卜撐、電卜撐，而家好少有人做啦。啊，做嘅咧。嗰個坑過咧，親村肯定要寫係親村粉啊，係咪先？我亂教人啫嘛，我都打。睇大兩聲講嘅。係啊，大亂先係嘛？係啊。啊。即係每個客人嚟到點定打嘅。係啊。冇整定嘅。冇嘅，整定冇人食。係啊，咁太快啲嘢。你啲阿媽嘅味道啊真係，你啲真係阿媽嘅味道啊真係，我見都未見過。依家整到獻卜撐。啊，係阿姨好手勢啊。不過你喺屋企學整下咧。要開好啲粉就加埋啲葱啊，加埋啲臘肉落去。臘腸同韭菜啫嘛。啊，臘菜同韭菜，個韭菜香啲嘅咧。你咁大火度又燶嘅，呢度親村一定要食親村飯。親村飯係咪黃蛋雞㗎？喂，咁咪正宗啦！嗱，科普下，慳你食親村飯啊，一定要認住呢個牌子，咁咪絕對係威威，絕對係堅嘢，係嘛？啊，總之又係好似煎卜撐咁壓啦。靚到不得了！哦，靚心機菜啊，靚到〜一個小件，呢個係第一次食，哇！好似係啲薄餅咁啊，披薩，陳村披薩，優仔話拼解呢個係陳村披薩，好菜，加啲蛋啊，佢甜得有啲蛋嘅香味，我又加落去，佢真係冇油噶啦，冇光面噶啦，隻蛋係冇油啊，咁先舒服啊，香口得你佢真係，出邊係脆，裏邊有啲煙煙韌韌嚟落去。阿老闆娘話到，一個好嘅布餐一定唔係黐牙嘅。雖然係齋齋地，係冇加任何太多嘅餡料，但係佢食到麵嘅香味同埋雞蛋嘅香味。所有布餐，阿個老闆娘真係好好手勢，唔係話依路啊，真係要話俾你咁嘅練件先整。N 成晚，頭先睇住優仔 N 成20到30分鐘喎。10幾蚊喎，你做佢啊？好似冇人員做啊！依家咪利潤太薄啊！你啲有臘腸有韭菜嚟㗎。我頭先睇住阿士頭婆煎，我已經流晒口水。哇，好食喎！呢個又好食，兩個都好食。啲煎人先，啲臘腸滲出啲臘肉油，好香。韭菜配臘腸真係一絕啊！加上你啲真係糯米飯，佢叻嚟呢度，唔知啊真係咁厚喎。嗱，行嚟陳村咧食陳村粉係好多花神嘅，呢個同不了。我第一次見煎陳村粉，靚嘅食材就簡單烹調。個阿姨就係加啲芡落去，撈佢。哇！估計佢買咗錢啊佢話，屙嘅，嗰啲芡花啱啱好，比啲麵有，即係口感會薄啲，爽啲。佢出邊嘅菜裏邊係一條條又爽滑嘅，所以個口感相當之豐富，真係好食。陳村粉就好食。真係好食，好食。第二個你製作真係好食，你一個煎法獨創嘅，你其他你就算整唔到呢個效果嘅陳村粉，你唔識炒你炒唔到㗎，即係要一塊塊嘅飯。冇錯。因為我係超中意食陳村粉，仲要炒嘅先。大體佢做法就好似我哋牛肉炒牛河咁，但係陳村粉你輕輕會薄啲，會闊啲，勝在有鑊氣。唰唰先，好似食魚生咁啊，霸落口嗰種快感啊！即係牛肉拉有人先冇辣嘅，加邊啲生抽唔夠香。咁試呢個京都骨先啦，真係而家只有椒鹽骨多，京都骨真係好多人已經唔識做啊！一個靚嘅京都骨一定要選菜先。嗱，佢睇你啲係川木飛牌嚟嘅，川木近乎肉牌，佢一定要個汁咧凍啊，個酸甜骨係利香利辣嘅，因為佢得隻火。
佢拉到啲油温高嘅時候，就細啲八卦落去拉油，佢即刻倒起佢，倒起油之後，啲油仲啤啤白白滾噶嘛，就靠個油嘅餘温浸熟啊個八卦。如果八卦如果一直高温炸呢會乾嘅，即係勾下個酸點住，酸點適中，然後個汁啱啱包裹晒成條骨，冇多餘嘅。另外咧啲食用蜜多。京多骨係最後啊，野蜜冬先係拎運，哇好有歪㗎我味道。嗱呢個咧始終咧係未達到我嘅理想啊，因為嗱佢始終咧有多汁，我當媽導演咧係再溝，一定要乾嘅。嗱佢哋都會勾個芡多咗少少，佢汁多就鹹，太鹹啦，將佢落多翻少少到，咁咪冇問題，咪勾個芡咪勾咁多，唔係個個都叻㗎嘛。食呢啲嘅嘢咧，我哋俗稱就係老嘢飯。咁咧，今晚聽個老細講咧，呢啲煎薄撐啊、煎粉啊、啲京多骨咧，好多年輕人點嚟食㗎噃。咁其實有一個好處嘅，年輕人點嚟食咧，證明有人追捧，咁有人追捧就有人做落去，咁咧有人做落咧，我哋可以繼續食落去啦。